頻道。今日我整一個日式炸豆腐，不過係用煎嘅方式嚟整嘅。咁我哋會需要用到呢啲材料啦。菜咩菜都得嘅，我今次用咗啲節瓜仔嚟先。豆腐我哋要咗啲水，將佢印乾水分去。將豆腐切開，唔好太大嚿。我將佢切成8塊。將4邊都印乾水分去。薑皮用匙羹刮走。個磨薑器包一包佢。將啲薑喺錫紙上面磨。咁樣可以減少薑黐咗喺磨薑器上邊。將啲節瓜清洗乾淨，切到一段段啦。一條細嘅蘿蔔或者半條大嘅蘿蔔啊，咁我哋將佢刨咗啲皮去，然後我哋唔需要用錫紙㗎啦，將佢磨成蘿蔔蓉啦。洗乾淨隻手，咁我哋就將啲蘿蔔蓉嘅水揸佢出嚟，揸乾咗咁樣，我哋留返嚟陣間用啦。豆腐薄薄咁樣印一層低筋麵粉。如果屋企有太白粉呢，用太白粉會更加脆嘅。舔咗麵粉或者太白粉之後呢，要即刻煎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乾晒身㗎。燒熱嘅鑊，然之後落啲油啊，放入豆腐，中火，我哋將每邊都煎到佢金黃色。嗰個煲，我哋將啲高湯啦、豉油同埋味淋，將佢煮滾佢先。煎好之後，放落一個大兜裏邊啦。燒完隻鑊，我哋將啲菜煎一煎佢啦。跟住鋪上煎好咗嘅菜，跟住薑蓉啦，仲有蘿蔔蓉啦，跟住我哋將啲梳士淋咗上去，咁就得㗎啦。